小朋友即將離開幼兒學校，佢哋經歷人生好重要嘅學前階段。嚟緊佢哋會面對另一個新挑戰，而小朋友就好似一個小樹苗咁，喺父母同埋師長底下茁壯成長。而世上只有你哋付出無私嘅愛，無論小朋友喺順境逆境，都繼續陪住佢哋走過每一段路。所以喺呢個時候，我哋560位畢業生會送上一首歌，送俾台下你哋嘅每一位家長。歌詞影印喺長刊裏面，請大家細心欣賞。我諗小朋友都好緊張，所以咧，我哋不如俾啲掌聲佢哋。所有嘅畢業生，我哋按捺住唔捨得嘅心情，記住呢刻感動嘅一刻。祝福小朋友畢業之後，繼續喺上帝、父母嘅愛包圍之下，健康成長，有最精彩嘅未來。歡樂嘅時光特別快過，畢業禮接近尾聲，大家請稍稍收拾心情，我哋安靜準備祝福。請各位站立。有請。